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 lunchtime 呢個講座啦，如何幫助幼兒處理情緒。咁首先自我介紹先，我係 Evita 金老師啦。咁我本身就係 CDC 明德兒童體育中心嘅 Head of Service 服務部嘅主管嘅。咁因為我哋見到咧，今次參加者好多都係嚟自未必係我哋 CDC 本身嘅家長，咁所以都想分享少少有關 CDC 一啲 background。咁等等咧，我哋何姑娘，我哋教育心理學家咧就會同我哋分享翻今日個主題嘅。咁想話俾大家聽咧，CDC 其實原來喺香港咧已經40幾年㗎啦，就嚟邁向緊50週年啦。我哋咁同埋我哋 CDC 有啲使命嘅，我哋好希望我哋每個小朋友啦，都喺佢哋嘅獨特嘅領域裏邊啦，可以成功咁樣學習啦，同埋喺呢個旅程裏邊咧係可以令到佢哋嘅 potential 咧係更加可以運用得更加好嘅。同埋另外一樣嘢，我哋唔係淨係照顧小朋友，我哋都好希望support 到我哋嘅家庭嘅，尤其是我哋家長們啦，甚至乎我哋以往亦都有照顧埋我哋嘅公公婆婆啦、爺爺嫲嫲啦，甚至乎我哋嘅工人姐姐亦都會有嚟我哋中心參加講座等緊嘅。咁所以我哋好希望除咗嚟我哋 CDC 大家庭裏邊去上堂啦，咁同樣地去到屋企嘅時候，我哋都希望幫到更加多嘅你們嘅，好冇？咁個年齡層咧都好廣泛嘅喎。咁我哋翻去頭先嗰一頁先，我哋個年齡層咧其實係由6個月啦，我哋最近收到嘅係6個月，去到16歲嘅呢個年齡層，我哋亦都會照顧到嘅，係啦咁樣。而我哋講嗰個語言服務裏邊咧，我哋中文啦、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亦都會有嘅。咁我哋中心就會希望係會協助到家長們啦，可能係會幫小朋友有個別化一啲計劃啦，即係我哋會有制定每個小朋友有需要嘅goals啦，係啦，同埋係有一啲one-on-one 嘅單對單服務啦、小組同埋評估嘅。咁頭先都有講到啦，就係我哋有唔同嘅訓練啦，可能我哋嘅團隊咧就會有言語治療師啦、職業治療師啦、有心理學家啦，同埋亦都會有 ABA 行為治療師啦，同埋特殊教育老師嘅。咁係好希望係可以 support 到我哋所有小朋友嘅需要啦。咁你哋可能會見到我哋有啲圖片可以分享俾大家嘅。我哋好希望話俾大家聽，我哋嘅小組服務嘅時候咧，係個師生比例係1:1咁樣，1:3咁樣嘅。你會見到早期介入小組裏邊啦，我哋係會有大概每一組係大概係6位小朋友嘅啫。係啦，咁同埋就會有2至3位嘅老師或者治療師就會一齊加入嘅，而會係有啲評估俾翻大家啦，同埋我哋好希望小朋友除咗嚟訓練嘅時候咧，會有啲幼稚園課程嘅形式，即係令到佢更加可以融入翻入去平時學校幼稚園嘅模式裏邊嘅，令到佢更加容易去cater 到佢嘅需要咁樣嘅。1對1嘅話咧，我哋咧以往係有言語治療啦、職業治療等等，但係我哋今年咧會再加入咗音樂治療呢一樣嘅 elements 俾大家，因為都會見到有啲小朋友原來透過其他唔同嘅治療，令到佢令到佢更加可以融入到可能表達到自己更加多嘅，係啦。咁我哋亦都有啲重點嘅項目嘅課程啦。咁我哋有專注力小組啦，亦都有一啲感統嘅訓練嘅。咁社交小組同埋積木治療咧，都係其實希望小朋友都可以透過一啲社交嘅溝通，令到大家可以小朋友係更加容易適應到，譬如嚟緊係升小1嘅。咁大家都可以同我哋嘅治療師啦，或者打電話嚟同我哋嘅program officer 可以傾翻嘅。咁另外仲有就係篩查啦、評估等等呢啲，可以隨時都可以同我哋聯絡嘅，好冇？好啦，咁都可能分享多少少啦。我哋如果喺 CDC 咧，有好多唔同嘅 event 嘅，你會見到我哋可能係會去迪士尼啦，會去沙灘啦，甚至乎你會見到我哋係同香港大學一齊協作咗嘅，就係帶小朋友去檢查牙齒等等，同埋我又有狗嘅 therapy 啦，係啦，寵物咁樣，亦都有頭先講過嘅音樂治療啦、yoga 啦，有好多唔同嘅 event。我哋好希望我哋嘅小朋友唔係淨係做治療嘅，同樣地都會係擴闊佢哋嘅生活圈子啦，令到佢更加適應點樣同其他人一齊相處咁樣嘅。好，
咁如果之後咧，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嘅資訊啊，咁就可以留意我哋嘅網頁啦。咁下一頁咧都係有關我哋嘅一啲social media 嘅，有 Facebook 啦，有 IG 啦，有 YouTube 啦，同埋有我哋嘅聯絡電話嘅。咁事不宜遲啦，我都會見到我已經有20個人入咗嚟同我哋一齊去參加今日嘅講座嘅。咁而家我想邀請我哋咧何姑娘，我哋心理學家同我哋今日分享翻點樣去照顧我哋嘅幼兒啦，同埋點樣令到佢識得更加表達好我哋嘅佢哋嘅情緒嘅。好，唔該你何姑娘先。好，唔該晒 Vita。好，咁係啦，咁我哋多謝晒 Vita 關於 CDC 嘅分享啦，希望家長都了解多啲我哋嘅服務嘅。咁今日咧都正式開始啦，就係講關於我哋可以作為家長啦，點樣去幫助小朋友處理情緒嘅。咁我哋頭先 Vita 咁講啦，我知道咧今日嘅家長咧都係嚟自即係唔同嘅地方嘅，咁咧就想有了解下少少，咁啊，因為知道可能有啲人呢啲係大家係用電話咁樣去聽嘅，咁我嘗試一下咧，我想出一個 poll，咁咧都想了解一下咧，今日嚟到聽到我哋嘅家長咧，啲小朋友嘅歲數係大概係邊個係咩邊個 range 嘅？咁睇下咧，大家出咗嚟咯喎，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揀到咧？等我了解一下咧，係啦，小朋友係幾多歲嘅？係啦。啊，多謝大家，咁都見到哦，1至2歲有啦，哦，跟住大少少嘅4、5、6歲都有嘅。OK，好，大家都答晒咯喎，好，OK，咁即係知道都唔同，有細啲嘅，有大，都有大少少嘅，唔該晒，咁咯喎，好，咁咧。咁好啦，咁今日咧分享嘅內容啦，其實主要咧都想講，因為嗱喺幼兒嚟講咧，因為情緒嚟講咧，其實每個人都會受影響嘅。不過咧喺幼兒嘅階段咧，佢哋嘅情緒除咗自己本身嘅關係會有之外咧，其實都會被好多其他因素影響嘅，例如話佢哋飲食啦、瞓覺嘅時間啦、活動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就會先分享呢方面嘅知識。再咧就會講多啲我哋一個方法啦，一個 ACT 嘅三部曲。當小朋友情緒嘅時候咧，家長可以用啲咩技巧？我相信大家都會好想知道啲技巧咧，去可以調節到小朋友嗰種嘅即係唔開心啊，或者難處理嘅嗰個感受。最後咧都會講解少少我哋有啲咩正面嘅方法，我哋講呢啲叫做 protective skills 啊，即係日常未發生脾氣嘅時候啦，我哋咧可以點樣提升咧小朋友嗰個情緒健康喎。好，咁啊講一講啦。咁我知道啦，而家咧香港人啦、現代人咧都會識得講，即係均衡飲食啦。咁其實呢樣嘢咧，對小朋友都尤其重要，係咪啊？咁到呢幅圖啦，都會見到咧，就係我哋都其實唔知喺香港啦，全世界咧都係好鼓勵嘅小朋友咧，即係佢哋除咗即係要食唔同嘅種類嘅食物，係咪啊？即係穀類啊、蔬菜啊、肉類啊、生果啊，咁呢啲我知道咧喺唔同嘅幼稚園而家咧都好好嘅，有好多嘅計劃咧去俾小朋友咧知道佢呢啲嘅重要性喎。咁調翻轉頭咧，今日咧都想講多少少啊，點解我哋除咗點解要均衡飲食？另一個反面就係如果你唔均衡飲食，成日都食一啲可能好高糖嘅食物，咁其實背後個影響係咩咧？其實就係好似呢個咁啦。因為我哋都知道啦，如果我哋不斷去食好多我哋嘅 processed food 啦，或者好多啲 high sugar 嘅嘢咧，其實就會好似呢個圖畫咁，令到個人咧個情緒咧係又高，好快又高又低，又高又低。其實血糖係令到我哋開心嘅，食完糖啊，食完朱古力嘅時候咧，我哋就哇，好似過山車咁啊，好 happy，好開心啊。不過咧個負面影響咧就會咧好快個小朋友咧就會嘭一聲跌翻落嚟，跟住咧就好似好冇力咁樣咯喎，係啦，會好似好攰，甚至咧我哋外國會佢哋有個說法咧叫做 brain fog，即係好似咧諗唔到嘢咁。咁你諗下啦，如果一個小朋友不斷處於呢個狀態，即係我一個又高又低嘅狀態，即係好似我仔仔6歲咁都係嘅。有陣時你見到啊，我哋可能因為佢食自助餐，夜晚食咗好多有雪糕啊，有啲甜品咧，嗰晚翻嚟你就會同我講：媽媽，我瞓唔到覺啊，十點、11點都我瞓唔到覺。咁你又見到咧，其實就係令到佢哋好 high。咁如果係咁咧，佢哋不斷處於呢個好似 roller coaster 狀態咧，就令到佢哋其實更加困難控制自己嘅情緒，更加提升咧佢哋可能係有一啲即係出現一啲內在嘅情緒狀態嘅問題。咁所以呢個係尤其重要嘅，尤其是喺幼兒嘅階段，即係家長都係要
我相信家長而家都會注意到啦，不過就即係記住就係話例如話瞓覺之前嘅一段時間唔好食，就唔好食糖啊、高糖嘅嘢。就算我小朋友真係一路話哦好想食啊，咁我哋就要好似之後可能講嘅就我哋俾啲規範佢話，媽媽知道你好想食，但係我哋可以聽日、第二日嘅可能晏晝時間食完晏晝飯再食，揾一啲合適嘅時間，因為咧喺啲唔合適嘅時間咧去食咗咧嘅影響會更加大嘅。好啦，咁除咗食糖，我哋食物咁重要係影響我哋情緒之外咧，其實瞓覺嘅時間都好重要喎。好啦，我又好中意問下家長問題，因為成日覺得即係雖然我哋喺 Zoom 見面啦，不過咧都好想即係家長有啲機會咧去俾啲回應我嘅。咁咧我就想問下咯喎，你問下你哋嘅小朋友啦。不過頭先咧到有啲細啲，有啲大啲，平均嚟講咧，而家佢哋一日係啦，有幾長度嘅瞓覺時間啊？係啦，咁我睇下，不大概佢哋去到幾多嘞噃？哦，都幾好喎，8至有哦，OK，都大部分嘅大家都好踴躍喎15位家長都俾咗答案啦，咁可能俾大家望一望啦。咁因為我哋時間咁迫啊，咁樣係啦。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啦，就話咧有大概咧都有70%嘅家長咧就話都有8到10個鐘嘅，係啦，咁咧但係都有少少話係少過7個鐘嘅，係啦，咁有一位好好喎，可以多過13個鐘頭嘅喎。咁咧點解講呢樣嘢重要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唔同嘅研究咧都話到俾我聽，一個幼兒尤其是喺幼兒階段咧，瞓覺好重要啦。而咧香港嚟講啦，做咗啲研究就話香港小朋友大概一日有9至10個鐘頭嘅瞓覺嘅，但係其實咧係要再多啲嘅。如果每日有11到12個鐘頭小朋友咧，佢哋一啲我哋叫做school readiness，即係準備佢哋有一啲唔同嘅元素去準備佢哋返學呢一啲嘅發展咧係特別好嘅，就係呢啲啦，即係佢哋嘅身體上嘅狀態啦，佢哋嘅社交啊，佢哋嘅情緒咧。佢哋如果係夠瞓，即係每日有11到12個鐘咧，其實咧係會比其他同齡嘅小朋友好嘅，係啦。咁而少過7個鐘啦，即係頭先嗰位家長，我哋冇記名嘅，即係如果真係個小朋友，而家佢真係得少過7個鐘頭瞓覺咧，其實佢哋呢一啲嘅發展咧，係會真係會比較會相對上係會慢啲嘅，係啦，會多啲多動嘅情況啦，社交啊、認知啊，都好似比同齡小朋友咧，好似個發展都冇咁快咁喎。咁呢個都係好緊記嘅，係啦。即係如果真係所以真係要檢視一下，點解佢瞓得咁少啊？係咪有啲嘢我哋可以去調配，等小朋友足夠瞓覺咧？即係我自己都係，我自己有個2歲嘅仔仔，你都知道啊，如果佢嗰日因為我前日瞓得特別少，跟住第二朝要好早起身返學，跟住佢嗰日就會特別猛整啊，特別難起身啊。咁其實呢啲我哋都知道係會影響一個小朋友嘅情緒嘅因素嚟嘅，係啦。咁啊記住咯，家長即係真係要嘅，盡量一日最少真係可以咧就有11、12個鐘嘅瞓覺嘅，咁就係早啲瞓覺。好啦，第三嘞噃嗱，除咗食嘢要瞓覺，咁就係玩啦，係咪啊？咁又問下咯喎，你哋而家去問下咯，你哋嘅小朋友幼兒嚟嘅啫喎，佢哋一日有幾多嘅自由遊戲時間先咯喎？自由遊戲係講緊唔係話玩 iPad，唔係上緊啲興趣班，而係真係自己嘅自決咁去玩一啲遊戲咯噃。咁樣咧又嚟啦，你知道何姑娘又好中意啦，咁咧又睇下咯喎，睇下咧大概佢哋而家玩到幾多啊？應該都唔少嘅，係咪啊？有冇哦，都嗱，我而家見到，好大部分有80嘅家長話俾佢聽咧，都有多過1個鐘啊，即係啦，唔止啊，好好喎，哇，呢個非常之好啊，好欣賞大家，係啦，有15位家長咧都話咗俾我聽，哦，係啦，有佢哋嘅小朋友，哋一日咧都有多過1個鐘嘅遊戲時間啦，係啦，冇錯，大家都做得非常之好啦，係嘅，係好重要嘅。我諗大家可能幾年前都見過，UNICEF 佢哋都有
即係一路倡議就話記住小朋友咧一日一定要1個鐘頭嘅遊戲時間，而嗰個遊戲時間咧係唔係話真係就咁，即係好似覺得中學學緊嘢嘅，而係真係喺個群體啦，喺戶外啦，做啲動態、一啲喐動嘅遊戲時間，呢啲係最好嘅，因為呢啲又係可以調節到佢哋嘅情緒，一啲好重要嘅嘢嚟嘅，係啦。而相反啦，我哋就話，但係玩遊即係打機啦，啲 screen time 啊、YouTube 啊，其實咧如果好多研究都會見到咧，係多過一個小朋友一日多過3個鐘頭以上，咁其實真係好多啦。其實嗰個小朋友咧嘅行為問題咧，係會比一般嘅小朋友高嘅，係啦。咁呢啲又係注意咯。好，咁所以咧，呢啲就係外在嘅因素，喺幼兒階段咧，係絕對會影響小朋友嘅情緒咧，多過我相信可能小學生、中學生，因為小學生佢哋已經對睡眠嘅佢哋唔會咁受影響咯，佢哋可以全日唔瞓覺都 OK。咁所以反而係幼兒家長咧喺呢方面咧係要注意多啲嘅。好，咁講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咁咧就係講即係情緒啦。咁想問下情緒，咁試一試啦，大家會覺得情緒係啲乜嘢啊？即係情緒係，我想試一試啊！嗱，我都咧整咗一個 po 嘅，咁我唔知大家咧係可以打一個答案出嚟嘅，係啦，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啊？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用英文又得，中文又得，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哋覺得其實情緒係啲咩嚟嘅咧？係啦，俾20秒，係啦，20秒、30秒咁樣。如果有家長可以打一打出嚟啦，話你哋覺得，或者你自己諗下，究竟情緒係啲咩？我哋而家講情緒，誒、或者發脾氣，睇下先。誒，有答案，但係我係睇唔到嘅噃。我見到有4個家長答咗我嘅，係啦，睇下。好好，咁可能咧都過咗差唔多40幾秒啦。咁我試下 end 呢個 poll，多謝大家嘅，睇下可唔可以見到個答案先喎。原來係好高深嘅。大家都俾咗答案嘅，佢話係一啲感受啦，唔同嘅情感嘅表達，一啲 feelings 係啦，唔能夠控制嘅感受，嗰種心理狀態，哇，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啊！大家咧都係真係冇錯啦，其實大家都好吻合啦。其實係啦，情緒就係我哋一個主觀嘅感覺，冇錯，就係我哋對我哋身體，唔係我哋身體對我哋身邊發生咗嘅嘢咧，佢哋呢個身體作出嘅自然反應嚟嘅，冇錯啦，即係我哋會開心、會驚、會怕、會嬲，係咪啊？會好好奇，會有失望，咁呢啲都係我哋面對緊我哋一啲嘢。好似可能我要去對住好多人講講座，咁呢個係咪會有種驚嘅感覺？呢啲係好自然嘅一啲身體嘅狀態嚟嘅。好，不過咧，頭先可能嗱呢個問題咧，我都估有啲家長咧都一定識答啦。但係我哋諗下啦，佢哋情緒有冇好同壞咧？即係有冇啱定唔啱，同埋能唔能夠控制咧？嗱，呢兩條好重要啦。咁呢兩條咧，就想睇下家家長咧可唔可以咁可唔可以答到喎？係啦，真係是非題嚟嘅啫，有同冇，有冇好同壞啊？佢可唔可以控制到咧？係啦，咁啊，希望大家答咗先。係啦，我覺得好好嘅，即係好好嘅意思咧，大家嘗試下，當你答完之後，我哋再反思下，我原來我有咁嘅諗法，係啦。同係咪真係咁樣咧？或者係咪我哋會有少少有誤解咗咧？因為我都同好多唔同嘅老師啊，同好多唔同嘅家長咧，都問過呢條題目嘅。其實都真係一半一半嘅，係啦。又大家咧對情緒有冇好壞，啱唔啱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嘅。好嗱，我哋有25個家長啦，不過有啲可能係我哋同事嚟嘅，咁都有18位答咗我咯喎，都好好啊，咁樣咧，咁咧我又分享下俾大家咯噃。好，今日咧我 end po 啦，好啦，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咯。好，咁咧係啦，有70%到嘅家長咧就話情緒係冇好壞嘅，係啦。跟住咧又咁話可控唔控制咧？但係小可能原來有
80%嘅家長話咧，情緒係可以控制到嘅。咁當然可能我呢個問題都有啲 tricky 啊，係咪啊？即係咁可唔可以控制到？好，咁啊大家記住啦，即係有70%話有冇好壞嘅，咁啊80%話係可以控制嘅。好，咁係點咧？咁我哋會覺得啦，其實咧冇錯啦，70%嘅家長咧情緒冇好或者係冇 good or bad，當然有啲 positive 同 negative feeling，即係有啲令到我哋覺得係好與壞就係嗰啲係令到我哋有正面嘅感覺同負面嘅感覺，但係冇話呢個情緒有呢個負面嘅感覺係唔好嘅，係你唔應該嘅，係啦。咁其實因為好似頭先咁講，所有情緒咧都係我哋一個自然嘅反應嚟嘅，係啦。咁我想分享個少少嘅故事啦，即係呢個係隔離呢個有個好靚嘅誒頭夾啦、頭飾啦，點解我擺喺度咧？就係一個即係之前我即係同一個媽媽佢做一啲嘅活動嘅時候去分享嘅故事。咁我哋就係講緊情緒啦，咁佢就分享翻佢而家即係已經有兩個小學生嘅仔仔嚟嘅，呢一個好 tough 嘅媽媽。不過佢就話咧，佢印象好深刻。佢細個嘅時候咧，佢爸爸就請咗佢，即係佢一位好朋友同埋佢個女女過嚟去咗佢屋企度作客咁就一齊玩咁啦。咁跟住咧，嗰個女女即係對方朋友嘅女女咧，就見到佢自己有一個好靚嘅髮結，就好想要。咁呢個媽媽咧，即係個爸爸啦，當時咧就二話不說，就直接唔問過佢，就將佢呢個佢自己好中意、覺得好靚嘅髮夾咧，就送咗俾嗰個女仔，即刻。跟住咧，嗰個媽媽咧就覺得當時佢嘅感覺就好嬲啦，覺得好受傷啦，覺得即係爸爸好唔公平啦，覺得點解即係你唔問過我，你就將我好心愛嘅送俾人啊？咁佢話佢而家佢已經40幾歲啦，佢再分享翻呢個故事俾我聽嘅時候咧，佢仍然係有一個好大嘅情感上嘅波動，佢即係佢覺得真係好受傷，去到呢一刻佢都覺得即係佢嘅爸爸係即係好印象深刻，點解佢冇理會佢嘅感受，佢唔明白佢嘅感受。所以即係可能我哋中國人好中意喺呢啲情況就係我哋做主家，梗係要大方噶啦，梗係要送嘢俾人噶啦，係咪啊？咁但係其實當我哋唔去處理嗰個情緒，當然我哋最後可能都會送個禮物，但係如果我哋冇處理好嗰個小朋友嘅情緒咧，其實對嗰個人對嗰個小朋友影響可以好深遠嘅。即係雖然好似係一件好小嘅事，但係其實嗰個印象同個影響可以好深，即係嗰種爸爸不公、爸爸唔理會我嘅嗰種嘅感覺，係可以即係可以記一世嘅，係啦。所以咧，其實情緒真係冇話你嗰一刻你有呢個情緒係啱與唔啱，只不過係當刻嘅反應嘅，係啦。咁第二咯喎，頭先又話啦喎，情緒係有冇得控制咧？咁頭先好多家長話係控制得到嘅，係咪啊？嗱，我哋如果咧，可能呢個係 trick question 咋。如果我哋真要細分咧，其實情緒咧，我哋可以分為4個部分。我哋有情緒，當我哋一有情緒嘅反應咧，其實先有一個有嗰個反應嘅，同埋有啲生理嘅我哋個狀況會出現嘅。跟住我哋先至會表達我哋嘅情緒，甚至用啲行為去表達我哋情緒，甚至乎最後就有個思考我哋點解有呢個情緒啦。而咧，其實個生理嘅同埋嗰個反應咧，嗰個感覺咧係控制唔到嘅，係真係控制唔到嘅。即係例如話我去 interview 當你爸爸媽媽你翻工，你去見工，可能你會好緊張。咁你一緊張會點啊？可能你就會手震啦，有啲人就話手飆汗啦，跟住咧就會口好乾啦。呢啲所有嘅生理嘅反應咧，其實係控制唔到嘅，係咪啊？你反而話到俾人聽我而家好緊張，我哋可以因為我知道我哋個生理反應啦，我點樣去控制自己點樣表現呢個緊張出嚟係咪？我可以控制我話翻自己聽我哋深呼吸，我哋咧壓低呢個緊張，因為我哋要去表現好，係咪？所以記住啦，其實情緒咧係有一啲部分咧係控制唔到嘅。所以你記住啦，就算對你哋嘅仔仔女女咧，有少少幼兒啦，甚至大啲嘅小朋友都，甚至對我哋大人都好啦，其實情緒咧係控制唔到嘅，嗰個情緒嘅出現係控制唔到嘅。不過我哋可以控制咧，就係點樣去回應呢個情緒。當我哋自己有呢個情緒嘅時候咧，我哋甚至個小朋友咧去做咩行為，去點回應啦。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唔接納。
小朋友有負面情緒啦，或者佢哋發脾氣之後嗰個可能一啲喺度哭鬧啊，喺度大叫啊，喺度掠地嗰種行為，我哋係唔接受。不過其實我哋要接受嗰個小朋友嗰一刻嗰個情緒，嗰個情緒嘅反應，呢個情緒係有呢個情緒嘅，係咪啊？當然呢樣唔容易嘅，即係可能你話，哇，佢喺條街度點解又瞓晒喺地下，又污糟，又所有人望住。但係我哋點樣去接受佢喺度大嗌啊咁樣？其實我哋可以學習點樣，可以將我哋面對呢個狀況去拆件，去拆件我哋接受邊一樣嘅行為，唔接受邊一樣行為。咁而咁樣做咧，係真係可以好幫助到咧小朋友自己提升嘅自己個情緒控制能力嘅。不過你哋會諗係咪啊？我姑娘，你咁樣講，而我都聽過好多家長就話：吓，佢喺度發脾氣。當然好多時我哋難處理嘅就係啲脾氣啦，係咪啊？佢喺度發緊脾氣嘅時候，佢喺度扭緊計，我仲要回應佢，我咪喺度縱佢咯，係咪啊？佢喺度哭鬧嘅時候，我仲要抱佢，咁會唔會縱壞小朋友㗎？係咪？可能好多長輩都會咁講，係咪啊？縱壞晒啦，係咪啊？嗱，其實呢啲說法啦，我覺得或者咁樣去諗咧，其實就係咧令到我哋咧，好似只係着眼咗小朋友嗰個行為，好似頭先嗰個情緒個表仔，我哋淨係睇到個行為。其實咧，我哋做父母啦，或者我哋嘅照顧者咧，我哋係要去學習去睇行為背後佢嗰個需要，同埋佢嗰個感受，係啦。因為如果你回應到個感受咧，佢就知道。我哋係佢係有被關注嘅，因為冇嘅時候咧，佢反而就會只會知道，啊，我有需要嘅時候冇人明白我，冇人回應我，我係唔值得被愛嘅。咁而長久落去就係點咧？個小朋友就會建立唔到個安全感。我哋成日而家都會話，幼兒小朋友係要需要建立嗰個安全感啦，因為冇呢個安全感咧，就會令到一個小朋友變得好焦慮啦，變得好情緒化嘅。係啦，就係呢個圖啦，好似就係咁樣。我哋再睇一睇就話，如果小朋友嗱，當然有開心，我哋會回應佢啦。就算小朋友不安，佢有唔同嘅需要嘅時候，去嗌啦，去喊啦，而照顧者咧係可以回應到個情緒。我哋就係講個情緒，唔係話嗰個行為。其實咧係會令到小朋友知道呢個人係值得我信賴嘅。喺我嘅世界裏邊咧，我好相信嘅人咧。佢哋都知道我明白我嘅，而啲咁咧，咁就令到佢哋推敲到咧，佢哋會認為呢個世界係可靠嘅，佢哋知道世界係安全嘅，咁就會令到佢哋有個好嘅情緒健康，咁呢個係好重要嘅。而好多研究咧都會話到俾你聽，因為家長可以做到呢個對幼兒呢個情緒呢個導向嘅呢個導航者啦，係啦，咁幼兒咧佢都自己慢慢，當然係要練習嘅，提升自己調節自己嘅情緒嘅能力。而咧個最後結果咧就會減低佢哋嘅內化行為，就係減低佢哋我哋頭先講啦，一啲焦慮啊，一啲緊張啊嘅一啲嘅情緒嘅行為嘅。咁點咧？咁我哋咧究竟點樣做呢個情緒嘅導航者咧？咁咧就係因為小朋友係唔認佢唔識嘅，即係我哋一生出嚟我哋冇呢個能力，或者我哋係慢慢去練習。咁而呢樣嘢咧，亦都唔可以話咧，練幾時就得嘅。其實係真係好似講係一個一生嘅一路嘅訓練嚟嘅。係啦，我哋可以話，可能呢個能力咧，係可能去到20幾歲先至成熟。咁我哋一路作為家長咧，就係一路喺佢呢個成長嘅階段，一路去幫佢。尤其是幼兒階段係更加需要。咁而我哋咧有個簡單，我哋都好好記嘅一個 ACT 嘅 model 啦，咁樣去幫小朋友嘅。咁就係 A 係咩咧？咁記住 A 係咩咧？就係 A 咧就係 knowledge 係啦，即係咧要講出，你係要去即係去肯定小朋友嘅立場，接受佢哋嘅情緒或者嗰啲，而背後咧就係去明白佢哋嘅諗法，係啦。咁 C 咧就係但係要講出我哋嘅個規範，我哋嘅 limit 啦。即係好似咁講，我哋唔係話啊，佢有情緒，佢做咩我哋都接受，佢哭鬧，佢喺度無理取鬧，我哋唔係嘅，我哋都係俾翻規範佢。然之後咧，尤其是幼兒啦，我哋就會俾翻啲選擇，即係喺幼兒階段，我自己都係嘅，都係你去俾啲唔同嘅選擇去揀。當然，當佢大少少啦，尤其是今次咁家長都有啲大啲噶啦。4歲、5歲、6歲嘅小朋友咧，去到大啲咧，其實佢哋自己就可以諗，我哋可以幫助一齊諗一啲其他我哋叫做 alternative 啦，
係啦，點去解難咧咁樣。咁啦，我哋逐步逐步講多啲喎，呢個 ACT。咁咧，因為每一步咧都有少少訓練嘅喎。其實講情緒啦，我自己即係一路咁多年嘅經驗啦，都話聽其實都唔容易嘅。即係我哋作為爸爸媽媽，因為一日太忙啦，我哋會好多時遇到問題、遇到情緒，我哋都係覺得解決，係咪啊？我哋都唔會講情緒，其實要講出個情緒，講個開心，你覺得傷心，覺得好驚，覺得好妒忌，其實係好重要，同埋要練習嘅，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我諗記住呢個心法就係、你見到、你觀察到發生咩事，用好簡單、最簡單嘅方法講出嚟、描述出嚟，就係話啊，你覺得乜乜乜，因為係啦，就係咁樣，係啦，就係爸爸媽媽都係咁樣做。你可以自己講自己嘅心態、自己嘅感受又得，去描述小朋友都得。啊，例如好似咁樣咯喎，即係好似呢啲情況，可能好多唔同㗎啦。咁例如話啊，小朋友俾老師誤會咗，佢撞跌倒咗另一個同學仔，咁佢覺得好委屈啦，所以放學咧一見到你咧就抱住你喺度喊，係咪啊？可能一般情況咧，你見到啲情況咧，有陣時我哋都會嘅，公園嗰度咧，你見到或者你見到小朋友撞到其他人咧。你可能唔係好見到個完全嘅情況，你只見到人哋喊咧，你就話發生咩事？係咪你撞到人？係咪啊？嗱，即係自己咧都會不自覺咁咧就指責咗對方先，係咪啊？咁樣，咁我哋都要嘗試下 step back，停一停就，哦，你喊因為你覺得老師好唔公平，係咪啊？或者你頭先可能你覺得你唔小心嘅，係咪啊？你覺得唔公平，因為你冇做錯。我哋先講咗嗰件事，佢覺得個感受，佢點解喊咧？呢度其實係個誤會嚟嘅，再去問清楚，究竟小朋友同小朋友撞到，究竟佢真係自己錯啊，定係其實背後係有一啲誤會咧？咁樣，咁小朋友咧係會更加容易講到自己嗰個 version 啦，係啦，即係自己個角點嗰個角度係啦，發生咗咩事係啦，咁樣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又係啦，呢啲又係啲我哋日常生活，我相信日日都會遇出現嘅嘢啦，係咪？要食飯，要熄電視啦，咁樣，跟住個小朋友就唔要，我要繼續睇，咁樣係咪？都係一定會出現啦，咁樣。咁如果真係會，咁我自己都話，我明白你好，你覺得你唔高興，因為而家你睇緊可能睇緊 YouTube，你睇到最精彩嗰度，你要我停，你唔想停，係咪啊？咁當然啦，嗱呢啲咧，我哋有多數我都會有兩個處理方法。第一，其實我哋尤其是小朋友啦，我哋唔需要去到你食飯先去熄電視嗰位，我哋做多啲預設嘅。其實第一就係、其實煮緊飯嘅時候，預前10分鐘你都講定，嗱10分鐘之後食飯啦，10分鐘之後媽媽就會嚟熄電視噶啦，或者要熄電視噶啦，係咪啊？俾定個預設佢，咁到真係有熄電視，佢真係發脾氣啦，或者佢唔願意嘅時候。我哋都好有頭先有講個 C 啦，我哋好有個 limit 同佢講，已經講清楚㗎啦，要食飯啦。咁個 choice 咧，個 T 咧會係咩咧？咁呢個就我最中意啦，我就會講係你熄電視定我熄電視啊？咁樣即係我哋都俾個選擇嘅小朋友嘅，不過唔係話好空泛嘅，而係點都係做到我哋嘅決定，係咪啊？咁樣去俾個 choice 佢，咁佢就覺得啊。都有得揀喎，可以我識定媽媽識喎，咁梗係我識啦咁樣。其實咧，小朋友又好得意喎，佢哋就會我覺得 OK 啊，我接受到，咁就會佢哋就會情緒就會落咗落嚟，咁就可以熄電視去食飯，就而唔喺每日都可以不斷喺度僵持喺度鬧，即係就要每日咁樣去有好多衝突咁樣啦。好，咁呢個又係啦，咁又係咯喎，即係如果有兄弟姊妹嘅家庭，一定會發生噶啦。阿哥阿家姐搶咗個玩具就打咗一個啦，咁又係啦。我哋先去責怪任何一方之前咧，我哋誒習慣。咁呢度咧，呢啲咧都可以講多少少啦。呢啲圖片咧，全部都喺網上面揾到一啲關於情緒嘅面譜嚟嘅。咁其實家長咧都可以自己去揾，網上又好啦，甚至淘寶，其實我都見到好多一啲誒現成嘅，大家可以買翻嚟嘅。咁我鼓勵家長可以貼喺屋企，當你用到嘅時候，就可以有啲我哋話圖像嘅提示，去幫佢一齊去舒緩佢啦。
其實甚至更加好咧，就係未發生脾氣之前咧，我哋都會講好多呢啲，等大家都習慣。啊，你而家覺得好嬲，因為哥哥搶咗我嘅玩具，係咪？你覺得好唔公平？你覺得自己係好似受害者咁嘅，覺得好難過。咁呢啲情緒全部又係你習慣咗講出嚟咧，係你同埋小朋友咧都會更加容易去處理同埋表達到嘅。好啦，咁又講多少少啦，就係啦嗱，頭先講話一啲即係屋企可以貼到嘅嘢啦，除咗嗰啲之外咧，其實坊間有好多繪本，係啦，都係家長咧可以去接觸嘅，係啦。提而喺個繪本度又好玩啦，個故事又好得意，而又係講多啲情緒嘅，例如呢啲啦，即係彩色怪獸，呢一本我好中意嘅，我變成一隻噴火龍了咁樣，又係或者有本書叫我生氣了，菲菲生氣了，又係咧。會講一啲基本嘅情緒，開心、傷心、嬲、害怕、平靜，係咪？講嘅時候，我哋又講多啲佢自己會發生嘅事啦，或者甚至家長會因為有啲經歷會有情緒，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可以幫助小朋友處理佢自己個情緒嘅一啲嘅方法嚟嘅。係啦，咁呢個又係啦，我都嘗試過嘅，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喺屋企誒去整理一個少少好似個情緒角落咁樣。當佢有情緒嘅時候咧，或者冇情緒，我哋就會練習，哇！你今日覺得點啊？你今日覺得開心？你今日覺得失望？係啦，咁去回顧翻佢自己嘅情緒嘅。好啦，我哋快少少啦。咁咧嗱，我哋講咗 A 啦，就講 C。咁你哋都會諗啦，set 規範做爸爸媽媽都做得到嘅，都有啲嘢咧要提點翻大家，就係咧一啲我哋話壞嘅規範，壞嘅 limit。我成日喺啲地鐵啊都會聽到啦，我唔知大家有冇啦，就係我成日會聽到啲家長就會講啦，即係你再嘈，即係可能個小朋友喺個地鐵度喺度哭鬧啊，喺度嗌咁就你再嘈，我哋以後唔帶你出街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真係聽好多。跟住我自己嗰刻就心諗，你真係做得好先講喎，你真係可唔可以永遠唔帶個小朋友出街啊？係唔可以噶嘛，係咪啊？甚至話嗰啲你而家再嘈，我嘅即刻翻屋企啦，係咪真係可以咧？我相信如果大部分嘅家長，如果你已經帶咗小朋友出街去做活動，佢點樣哭鬧，你哋都會想帶佢做埋嗰樣嘢㗎，係咪啊？但係當你一咁講呢啲，我唔帶你出街，一啲唔會兌現嘅後果咧，其實個小朋友咧只會學習到，其實爸爸媽媽講嘅嘢係冇乜效嘅，係唔會發生嘅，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咧係我哋要諗清楚，我哋有一啲我成日覺得係我哋嘅自己本身已經喺腦裏邊，作為家長你有嘅一啲後果啦，係啦，而係你要當你有情緒嘅時候，你自己都有情緒嘅時候咧，你要用嘅，而唔係咧 on the spot 去，因為 on the spot 咧，多數你自己有情緒嘅時候咧，就會講咗呢啲啦，頭先嗰啲啦，即係根本唔會發生嘅嘢。跟住咯喎，咁咧，如果個規範裏邊咧係記得咧，都係有少少提點家長咧，就係要 kind but firm。係啦，咁即係話，其實就係嗰個都係要清晰。點解要清晰咧？又係講多個例子啦，即係尤其是幼兒啦，我哋去好多時有衝突嘅位就係可能去啲唔同嘅地方又好，做啲咩好，我哋其實係覺得有啲嘢小朋友唔做得嘅，但係我哋又唔講清楚啊。咁所以咧就會好混淆啦。例如呢個點解呢幅圖咧就係一個戶外一啲即係好似而家香港好多一啲農莊啊咁樣。咁當時咧就有呢個例子咧，就係我同一啲朋友一齊去呢個農莊啦。咁我對朋友咧就兩個小朋友，個仔仔當時就6、7歲咁樣。咁咧但係嗰個農莊咧比較特別咧，就係佢有啲水池嘅地方，但係就冇欄圍住佢嘅，咁係真係比較危險嘅。咁咧，所以咧，我嗰日咧就聽到我個朋友咧，嗰個爸爸咧就全日咁喺度嗌：你唔好走啊，你唔好跑啊，阿仔你唔好跑去嗰度啊，好危險啊！咁我不斷去嗌，不斷去嗌，咁樣。佢又嗌得辛苦啦，阿仔有冇聽咧？其實最後係冇嘅，即係其實阿爸嗌完咧，阿仔咧照樣都係跑去啲近水嘅地方啊，因為嗰度可能有條橋啊，有啲特別啲嘅嘢啊。咁跟住嗌下啦，阿爸又開始嬲啦，因為覺得阿仔唔聽佢講，咁咧就最後咧就想罰佢啦咁樣。咁其實即係如果我哋
而家再諗一次啦，如果我哋去到呢啲情況，我哋根本一去到，我哋已經見到有啲嘢，我哋覺得小朋友係唔可以做，我哋就係先俾咗個規範佢，跟住話俾佢聽你可以做啲咩，例如話好似呢個即係一個農場咁樣。我哋就可以同佢講話啊，嗱呢度農場好大，好好玩，你好多嘢想去做。不過你見到嗰度有水啊，可能你去到咧水之前，我哋當定某一個地方，你都可以自由去玩嘅。不過如果你想走近水，你想去嗰邊咧，你就要過嚟同媽媽講，問我哋。如果你去，就帶你一齊去，係咪啊？咁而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咧，就有啲咩後果，係咪？咁如果你一早講咗，咁其實當個小朋友喺啲誒合理啦，你覺得安全嘅地方玩，你係唔需要嗌佢。到佢真係過咗你哋 set 大家長定嗰條界線或者嗰個地區啦，你就可以出我哋嘅一啲嘅提示啦，甚至佢真係都唔再理會啦，我哋就有我哋嘅後果啦。係咪啊？就係頭先我哋講嘅 consequences 同埋即係有個 choice 啊。咁所以咁樣咧，其實又會避免咗好多情緒嘅衝突，就唔使話你又敏陣，阿仔又敏陣，點解阿爸唔俾佢去玩？係咪啊？咁所以有時家長要記住呢啲嘢，即係我哋喺好多情況之下，先預設咗一啲好嘅範圍啦，一啲 limits 俾小朋友啦，其實就會減低咗小朋友嘅情緒嘅狀況啦。嗯。好，咁所以記得啦，A 啦、C 啦、limits 啦，同埋 T 嘅 choices 啊，咁呢度都係講多少少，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哋盡量係俾 choice 啊，係啦，即係有時幼兒咧，誒、你俾佢，我熄電視定你熄電視啊？你而家唔食得糖，你瞓覺之前唔食得糖咯喎，不過你可以揀聽日食，聽日下晝食，或者聽日食完茶點食。係咪啊？即係都係俾佢嘅，不過係選擇啲我哋覺得合適嘅時間同空間做，係咪啊？咁就已經佢又開心，你又開心，係啦，又亦都唔係剝削咗話佢完全冇得做呢樣嘢或者食呢樣嘢嘅機會咯喎。好，咁講咗咁多啦，咁講下頭先我哋點處理啦。咁而家最後咧就講少少即係正面啊，就係話咧，其實我哋除咗真係處理嗰個情緒行為問題嘅時候，我哋喺日常生活，我哋有做啲咩嘢，其實咧係可以等小朋友更加多好嘅行為啦，係咪？其實就減少咗一啲負面嘅行為出現，就好似呢個豬仔錢罌，我哋儲多啲好嘅錢，我哋玩多啲，我哋讚賞多啲，我哋同佢傾偈多啲，愛多啲，咁樣我哋有多啲支持，咁其實咧佢哋就會少啲，或者就算佢哋有情緒，佢哋嗰個冷靜落嚟嘅時間又會快啲嘅。咁我哋要俾鼓勵啦，係咪啊？要俾鼓勵，但係咩鼓勵咧？亦都有咧，之前我都會聽啲家長講嘅就係唔可以讚太多㗎，係咪啊？讚太多，咁佢哋咪淨係為咗你讚賞而做嘢，係咪啊？咁或者我就唔係覺得佢做得好好，我讚得好怪咯，係咪啊？覺得好假咯，係咪啊？咁但係其實讚賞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就係描述性嘅讚賞，係啦。咁其實做啲咩咧？就係我哋就係啦，我哋唔係讚話咩都係話你好乖啊，咁樣係咪？我嗰個即係好多人都會咁做啦，係咪？好多公公婆婆長老輩都會成日話你仔仔好乖，你女女好乖啊，咁我哋心裏邊就係究竟乖係咩咧？小朋友係做得好係咩咧？其實小朋友係唔知道嘅，係啦，係要靠我哋嘅大人去建設呢樣嘢，話到俾佢聽，佢做得好係咩？所以我哋嘅讚賞咧係要具體同埋精準嘅，係啦，即係例如話你見到佢而家佢大啲咯喎，真係做功課咯喎，係咪？我好欣賞你安靜坐低，好努力控制自己，好專心咁去完成呢個功課，寫完呢10個字啊，咁樣係啦，或者你欣賞你幫媽媽收拾玩具啊，咁呢啲咧就係好精準咁話俾你做得好。我自己都係嘅，即係我仔仔而家 K3，咁佢要做好多都要做功課啦。咁佢見到佢越嚟越進步，我一路中間都話：媽媽好欣賞你好專心去寫字喎。因為即係 K3始終啲字寫得都係會真係會歪嚟歪去啊，或者你會覺得好似都唔係好啱咁樣。我就係真係鼓勵佢嗰種專心、嗰種耐性。佢而家咧真係話：係啊，我寫得好，因為我好專心。咁呢啲就係我哋好想讚賞小朋友嘅嘢，而咧佢哋去吸收到嘅。佢哋就因為真係咧
咁而家咧，我侄仔都係真係可以自己做完一兩版功課，係可以自己做得到嘅，係啦，唔需要話要人哋睇住先要做得成。咁但係記住咯，記住一樣就係會唔會嗱，我自己雖然係個心理學家，但係作為媽媽咧，我自己都會耐唔耐有陣時都會做到，就係將啲讚賞咧夾雜住啲批評，係咪啊？最中意係咩？就係有陣時我自己都會忍唔住口啦。你今日功課做得好好啊，做得好快啊，但係點解你成日人哋提你先做到，你唔可以自動自覺去做嘅咧？係咪啊？即係我自己都會有陣時都會忍唔出嘅，但係我都會記得提自己收埋嗰一句先，淨係講第一句啊，你今日做功課做得好好，好快，好專心，係咪啊？唔好將兩件事撈埋。其實咧，因為嗰個讚賞嘅效用咧，即刻就係大打折扣噶啦，係啦，所以大家記住咯，即係咧要讚賞，英式讚賞，係啦，又唔好即係夾雜住嗰啲批評喺裏邊啦，係咪啊？記住咯喎，大家要諗住呢啲啦，記得係要講呢啲啦，就係啦，好似呢啲啦，呢啲係袋落袋嘅，即係先袋住落袋。我嘅意思咧係你哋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即刻用啦。例如話嗰啲我例如話同仔仔同女女講啦，我欣賞你啲乜嘢，係咪啊？我見到你好努力去做緊去控制自己咯喎，啊或者你做某啲嘢，或者去畫畫，我見到你真係用咗好多心思去做喎，咁樣你去諗一諗，你去讚賞佢，就算可能你覺得佢嗰幅畫畫得唔係特別靚，或者都係一個小朋友嘅畫啦，你唔想話就係讚，你畫得好靚啊，咁你就可以用呢啲方法，一啲好精準嘅去描述佢嘅行為，例如話佢嘅努力啊，佢嘅心機啊，去讚賞佢。其實呢啲又係令到小朋友咧，佢知道佢做唔同嘅嘢咧，爸爸媽媽係欣賞嘅，係見到嘅，咁咧又係可以我哋叫做即係提升佢嗰個精神同埋情緒健康嘅。好，咁啊，講到呢度啦，咁咧都好似講咗好多技巧啦，爸爸媽媽要做嘅。不過其實咧都要提一提大家，就係都要除咗小朋友需要咧，自己家長嘅需要咧都好重要嘅。係咪？因為我好見咗好多，即係一個攰嘅爸爸媽媽，當你攰，當你好辛苦，你自己都冇能量嘅時候，你面對呢啲即係小朋友嘅情緒嘅時候咧，其實咧你自己就會都冇耐性㗎啦，你就會開始想都係鬧佢，好似頭先話你就似頭先嗰個蓋斯堡事件，你都係想用自己嘅威嚴啦，係咪啊？就解決咗件事，鬧完嗌完，咁係咪聽你話咯？係咪啊？所以咧，真係要提父母，我哋自己都知道自己嘅臨界點，或者自己咧有陣時去到個位咧，我都真係處理唔到，我自己都會嘅，即係我自己有陣時工作到好忙好攰，翻到屋企我真係知道嗰日我唔得啦，我即係好多時一屋企都係我去負責去同小朋友講好多情緒嘅嘢，咁我嗰日同我老公講，我唔得啦，今日你嚟啦，今日有咩情緒咧，你嚟搞掂佢啦，你嚟先啦，其實係好嘅。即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唔需要去逼自己，當自己真係冇能力嘅時候都要去處理，係啦，揾其他人去幫手，係啦，因為咧反而要用咗啲咆哮啊、打鬧嘅方法，其實咪又會俾小朋友學咗，係咪？好似呢個圖咁樣，其實我哋嘅心理學都話咧，一個即係 negative 一個負面嘅一個狀況啦，或者一個經驗咧，係有三個正面嘅經驗咧，先可以抵消得到嘅。咁你睇下幾難賺，係咪啊？即係我哋做咗咁多好嘅嘢，原來三個先抵消一個。咁如果我哋減少一啲負面嘅即係好負面嘅情況，咁其實咁小朋友咪會即係更加好咁樣成長咯。係啦，咁所以記住啦，一啲 me time 啦，係啦，係盡量喺個即係等小朋友去感受到家長你哋愛護佢嘅。等而嗰個背後咧，就係你哋自己都有足夠嘅休息，做自己中意嘅嘢啊，有正常嘅社交又好，夫婦嘅時間，等係照顧小朋友咧，係更加有 energy 去做嘅時候咧，咁咧就更加會事半功倍嘅。好，講到呢度啦，咁啊都我哋完結啦，咁啊做少少總結啦，咁所以就係三樣嘢啦，希望大家咧都喺照顧幼兒嘅時候咧，第一就係都係有經營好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啦，飲食、睡眠
玩耍，即係活動都係有一啲好嘅時間安排。咁第二就記住我哋 ACT 啦，記住要點樣去了解個小朋友啦，接納佢哋嘅情緒，唔係佢哋嘅行為，接納佢哋嘅情緒，一路調節佢哋嘅情緒同行為。咁第三啦，就係多啲一啲我哋叫描述性嘅讚賞嘅鼓勵，喺個豬仔前間度儲多啲好嘅嘢，係咪啊？等咧小朋友咧喺正面嘅情緒嘅發展就咧更加好，又更加同家長一齊去成長咁樣嘅。